好落片啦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啊！我咧唔知會唔會有啲叻啊，一陣間咧叻咧就關我事啦。我今日咧就係教大家去點樣去索分啦，索分咁樣咧嗱，我食到去有冇搞錯啊？咁樣咧，你哋等陣間啊，定唔㗎？稍等陣間，等呢個4秒，4秒。咁高分啦！而家就係話俾你聽咁高分先。之後你首先打開七周助手去開遊戲全民點評機。上一局咧，天天酷跑咧都係我錄嘅。之後咧咁啊，我就係嗰個名做 Minecraft 啦咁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去到你個手機Samsung 第2代咧，咁啊係有 Word 系統嘅。第3代有可能冇，咁啊咧，我哋就開始嘅時候咧，咁啊頭先見到2088892乘以8萬係咪？之後設備之後就嗱，而家我唔知你啦，真係太先啦，咁啊咧就唔知你啦。咁咪咧，估計嗰佢差唔多到190咧，就熄咗我3G，熄咗個 WiFi 佢，之後開3G，一定有 WiFi 先應該到，開3G，好，3G 度，好，即係仲有啲平均代表偏度高，系統一定要出得手，講嘢咧，早啲，因為我哋手機咧就係唔知點解啦，我喺睇到某一台，而家咧就唔知點解推咗出嚟，都唔知嘅。嗱呢次話咧，因為咧我咧就。因為拎 money 啦，拎錢啦，拎到太多，錢就太多，所以拎嗰啲錢咧，所以拎唔到。等到去而家差唔多可以拎到咁遠，一陣間你可以去到無限嘅。就都會風味好啊！你咁樣，可以買有冇儲錢啦？因為5000啊，同一個儲錢買一個，你一人充2燒啊！之後仲夾埋隻喺上面咧，嗰度沖水咧，咁樣狂整啲風味俾晒你咯。好，就唔想撞死咗啦，少少。Game over。嗱，今日戰鬥金錢已到限上，無法再獲得咁多錢噶嘛，係啦，咁我就而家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好，就咁教咁多啦。你最多就冇超過去，最多冇超過去成10幾萬，最多就係去到40幾萬都可以，咪400幾萬就好啦。嗰個咩咁樣就好啦。咁樣咧你就超過咗成千幾咧，咁就
Oh my god， 就唔可以啦。OK， 好，各位觀眾，多謝收睇我嘅片段10，咁啊真係要拜拜啦，好，拜拜。